各位聖誕快樂啊！因為我隻右手整傷咗啊，所以最近呢都冇 update YouTube。就早幾日我同我嘅好朋友一齊去慶祝聖誕節啊，所以去咗呢一間 cafe 嗰度食飯。入邊有好多打卡位啊，例如呢一個 Christmas Street。在場亦都有好多其他嘅女生呢喺度打緊卡啊。我數過呢個位總共有4個打卡位咁多。我哋仲嗌咗聖誕蛋糕添啊！呢個係海鹽焦糖蛋糕。另外呢，喺附近仲有其他嘅餐廳㗎，都一樣係咁靚喎。呢邊仲有文創嘅區域㗎，有好多嘢睇同埋本地嘅品牌，仲有啲藝術嘅裝置添啊！哈！呢一個係有腳嘅聖誕樹啊，揈下揈下好得意喎。仲有我中意食嘅 Cannoli 整咗做耳環啊，一齊嚟睇下啦！我隻右手已經整傷咗半個月啦，難得約咗好朋友啊嘛，梗係要着靚靚去打卡啦。呢度係位於華僑城創意文化區入邊嘅一間 Rose Coffee 餐廳嘅面積呢都幾大噶，我哋當日等咗幾張台，大約15分鐘左右就已經可以入嚟坐啦。就喺左手邊就係 Christmas Street 嘅打卡區啦。呢度有2棵聖誕樹啊，左邊嘅呢就係冇雪嘅，而右邊嗰一棵呢就係有雪嘅。最盡頭有個佈景板影相啊，好似去咗當地咁。呢度好似條街咁樣，跟住就彈嗰張相。係啊，好朋友幫我影咗張相啊。蚊仔食緊薯條啊！係佢喺度食緊嘢呢碟就係蚊仔話食唔停口嘅洋葱芝士味嘅炸薯條啦。唉，我哋開始咗食之後，發現原來真係停唔到㗎，勁快清咗碟啦。我哋仲嗌咗全日早餐，勁豐富，有2條腸啦、炒蛋啦、煎番茄啦，有個麵包同埋有啲菇同埋沙律。而另外呢碟就係黑松露忌廉雞肉嘅意粉啊，呢碟都好好食，好 creamy 啊！仲有咖啡。喺我哋張台嘅前邊呢，就擺放咗啲聖誕嘅蛋糕㗎。我哋見到呢個海鹽焦糖嘅聖誕蛋糕好似幾好食，就嗌咗。另外仲有海鹽卷啦，同埋其他 bakery 蛋糕，我哋叫咗後上啊。呢個係海鹽焦糖蛋糕，而聖誕老人呢係唔食得㗎。入邊呢有啲朱古力脆脆啦，仲有啲海鹽焦糖脆脆啦，都幾好食。辛苦晒我嘅好朋友幫我打卡啊 ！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好啦，我哋食飽飽之後呢，行大概6分鐘就會去到華僑城嘅創意文化園區啦。沿途呢都有好多靚餐廳啦、展覽區啦、聖誕樹啦，哇，好似去咗旅行咁啊！呢一間都裝飾得好靚啊，連呢一個花園都係啊，坐戶外呢一定好有聖誕 feel 啦。呢度有間叫6號花園餐吧喎。我喺你度啫，我跟住工作日嘅午市套餐呢就係68蚊，然之後聖誕節雙人套餐700蚊。行下見到呢一個成個萬花筒咁啊，所以我就望咗入去睇睇，原來佢左上角嗰啲字呢係寫住骷髏㗎。行出少少呢度依然都係好多餐廳啊，有好大間嘅山池，而右邊呢有一個酒吧。哦，呢一度我上網見過啊，就係好著名嘅深圳同喵喵嘅一個打卡場，佢係用咗啲線呢去整㗎。佢嘅對面呢就係一個文創嘅區域啊，有好多一間間嘅商鋪。呢間係 Starbucks 嚟㗎。哇！跟住呢邊層樓點解咁樣嘅會？哇，咩喎？好，而家敏仔我派你去轉啦，唔該。轉唔轉到㗎？我哋拱咗佢轉唔到。係啊，旋轉時勿伸手喎。旋轉時勿伸手喎，會唔會係你唔夠力咋？
去邊邊啊？轉到啊！轉到㗎！冇力啊！唔得啊！上面都會轉㗎，原來。又冇力啊！又再嚟個。你轉啦！又轉唔到啊！你轉啦，轉。去呢度真係會轉㗎。好搞笑，我哋推呢嚿嘢推到成身都係汗咯。行返入嚟創意公園睇下先，呢度有好多商鋪啊，衫褲鞋襪啦、嘢食啦，乜都有。勁好笑咯，蚊仔係咁喺度轉圈。見到一間賣飾物㗎，我最中意就係睇飾物㗎啦，所以嚟睇下先。佢個質感好得意嘅，見到棵聖誕樹好得意啊，個腳仔會揈下揈下嘅。耳夾嚟嘅。見到有 Kelly 啊，69蚊，釘嚟。要邊隻好咧？好似有士多啤梨嘅。睇先。係咩嘢可以令到佢係呢個同今日好 match。係啊，貼住咗。有冇試住咯？仲有個雪糕盒嘅戒指。冇辦法食啦食啦。坐低食啦，係咪？喺邊度坐低食啦？自己食完就洗手啦。點樣掹佢出嚟？行過門口見到有間嘢叫七月柿，但係賣番茄嘅喎。跟住我好朋友就話：係啊，因為佢哋兩個普通話差唔多啊嘛。啊，諗諗下又係喎。而夜晚黑呢，我哋去咗深圳灣萬象城2期嗰度行下啊。而家紫花風鈴木盛放緊啊，所以我哋都去咗影相。有人蚊仔成日喺度玩嘢，好搞笑啊佢。然之後夜晚黑我哋去咗食呢個慶春撲門啊，原來佢係齋餸嚟喎，不過幾好食。好啦，今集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收睇啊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